買兩層送一層。呢個中央空調業主都係花咗唔少錢落去嘅。係。嗱，今日咧喺林森1公里就同大家揾到一套睇到冇？呢個咧係我哋一個頂樓嘅一個細花園嚟嘅。咁呢個花園咧係完全都係贈送啦。咁你睇到啦，呢個業主嘅話咧，對呢啲綠植啊、種啊嗰啲嘢啊，好多嘢喎嗰啲，我都識唔齊咁多嘢。而且佢係做好晒嗰啲花槽嘅。係啦，冇錯，因為呢啲地方咧嗱，佢全部都整好晒啦，連有啲泥啊咩都全部都有晒，都係有噶啦啊！咁呢啲樹我又唔知道咩樹嚟噶，哎呀！可能業主有一段時間冇做，就長咗啲草出嚟咯。冇錯嘅，因為呢啲地方嗱，葡萄啊，咁啲草莓啊呢啲，哇，仲有一個呢個池咧可以攞嚟用啊，養魚或者係儲水嚟淋花都可以呢個池。係啦，冇錯啦嗱，咁買呢啲咁樣嘅單位嗱，上樓咧就可以種啲菜啊，種啲瓜菜啊，都可以喺呢度。係啦。咩啊？辣椒樹啊呢啲嘢。種花種菜啊，BBQ 啊都冇問題。呢個地方咧嗱，呢度位置咧佢仲有一間咁樣個細嘅房間啦，呢度有燒烤爐啊，咁喺呢度燒下烤，穿下串，有走唔走有啲 friend 嚟啊喺呢度咁樣。呢度係呢個位置都夠晒。係啊，冇錯嘅。咁嗱呢度位置咧，呢度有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即係話執佢咧，呢個都可以作為一個麻雀室啊，或者咁樣一個茶室啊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即係 friend 啊嗰啲多朋友上嚟啊，咁啊呢啲地方咧。而且呢個吊燈係一個風扇燈嚟嘅喎，唔需要裝空調。咁活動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多啦。咁呢個單位咧182方，總共咧係3層嘅單位嚟嘅。咁呢一層呢個係最頂層。係頂層咧係贈送嘅嚇，包括呢啲陽光房啊，全部都搞晒。我哋翻落去睇下。下邊。嗱，睇到啦，呢個水燈吊燈非常之靚仔啊！咁呢啲咧都做咗嗰啲叫做咩啊？石嘅一個藝術牆嚟嘅嚇，全屋都係嗰啲牆布啦。咁先從呢個間房睇起嘛。咁呢間房咧嗱，2樓咧有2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同樣嘅2邊窗水缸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定製櫃啊嗰啲係全部做好晒。係啦。放個米半或者米8嘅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地，完全冇問題。冇錯嘅，因為呢啲佢成屋嘅一個空間咧就好似唔一樣啦。呢個就係工位。呢個2樓嘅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嗱呢度係指3段式嘅一個區間咧，全部都係搞好晒㗎啦，係咪啊？都仲係好新淨啊！係啦。基本上咧，你就搞衛生啊嗰啲嘢，基本上都可以直接。翻過嚟呢邊咧就一整個都係我哋嘅主人房嚟㗎啦。係啦，2樓呢一個主人房，你睇到啦，呢個哇，放個2米床都冇問題。2米嘅床啊，出邊仲可以擺張台啊，睇下出邊個風景啊，完全都冇問題啦。而且明窗嘅朝南向嘅，採光非常之好。可以睇到對面啊，嗰啲山景啊，咁樣望過去，非常之唔錯啊。視野無遮擋。係完全冇遮擋。咁呢度位置啦，佢係做咗成個衣帽間啦，就將呢間房改咗做一個定制嘅衣帽間啦，係嘛？周邊嘅一圈嘅一個衣櫃，全部都做好晒啦。咁你哋有幾多衣服嘅話咧，都可以擠得落啦。咁再翻返嚟呢度啦，咁呢一個房咧，佢係作為一個書房使用啦。咁業主嘅話咧，你睇到啦，呢個位置，依家咧就冇擺嗰啲台啦，搬走晒㗎啦。本嚟呢啲定制咧都係應該係放書嘅可以，書架。咁再睇你翻呢個啦，咁呢個有啲特色，呢個話咧，呢個洗手間真係好大。呢個洗手間都好似我哋房間咁大，浴缸裏面個淋浴區咁全部都搞好晒啦。做好晒。呢啲都好似呢啲浴缸都好似啲智能嘅沖水嘅按摩嗰啲咁樣感覺非常大。
咁樣個真係做得比較舒服啊！我哋落翻1樓嗰陣睇下。我哋再睇翻我哋1樓啦，咁啊2樓睇完啦，咁1樓咧都睇翻我哋一個客廳啦、廚房啦呢啲位置啦，咁你可以睇翻啦，我哋仲好多啲業主嗰啲家私啊，都未有捐走嘅啲洗件嘅嘢。我哋從入門呢度入門呢度咧做咗個入門花園，咁呢定製嘅呢啲鞋櫃嚟嘅，咁都係有啦。嗰啲石嘅一個牆啦，全部都係有嘅。咁翻返嚟呢度客廳位置啦，咁呢個客廳位置咧，水晶吊燈啦，都做得比較靚仔。仲有嘅呢個咧，呢個原先應該係個陽台嚟嘅，咁佢剝咗出嚟，打咗出嚟，剝咗出嚟呢個感覺下，呢個窗係可以打開，幾通風嘅。喎又，啲風幾大啊？係啊，仲使咩開空調啫？咁樣個風係嘛？望睇下前面個景幾靚啊，完全冇遮擋。咁望過去睇到啦，成個一個山景都可以望晒啦，非常之唔錯嘅呢個範圍啊，而且真係好舒服住身嚟。最翻我哋睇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客房喺呢度啦，咁同樣嘅業主咧都擠咗好多啲私人物品嘅，係啦，同埋啲定製櫃咧全部都係租好晒。放咗個1.8米嘅牆，可以做到3邊落地。同樣呢個房都係朝南向嘅，採光一樣咁好。冇錯啦，咁呢個業主咧裝修都使咗好多錢。呢度咧就可以作為一個餐廳位置嚟使用咯。係啦，食飯咧可以擺翻張大嘅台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大圓台係10人都可以放得落呢個位置。咁你多朋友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係標誌性嘅廚房，比較寬落。係啦，咁好似呢啲咁樣個單位咧，咁大個廚房咧，都係 OK 噶啦，3、4人呢度仲可以放翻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冇錯嘅。1樓咧仲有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喺呢度嘅雖然話冇2樓嘅咁大，1樓咧都係完全夠用啦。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買2層送1層，總共嘅產證面積咧就係181.6個方啦。而且我哋價錢嘅話咧都係195萬就可以拎低噶啦。而且咧呢個價錢咧亦都可以斟一斟翻啦，因為我哋係大裝修噶嘛。咁業主咧使咗好多錢嘅，加上咧我哋當其時買呢個單位陣時咧都係唔平嘅。好啦，咁呢啲咁樣嘅單位咧又中意。仲有一個，而且呢個承擔得裝晒嗰個中央空調喎，可以睇到。冇錯嘅。裝好晒呢個中央空調，業主都係花咗唔少錢落去嘅。係。因為呢啲咁樣咧係中意頂樓又種啲花花草草或者種下菜咁樣咧，都可以考慮翻呢啲咁樣嘅特色單位嘅。係啦。我哋買2層送1層啦，即係總共3層嘅一個單位嚟嘅。係啦。而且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價錢咧亦都195萬就可以拎低噶啦。中意咧可以約我哋上嚟實體單位睇翻啦。咁我哋係最臨心嘅一個小區嚟嘅，咁繁花。距離沙田地鐵站咧都係2公里多嘅路程，坐車咧都係只需要5、6分鐘，非常之方便嘅。冇錯嘅。好啦，咁中意嘅話咧，可以聯繫翻我哋嘉嘉同埋阿龍上嚟睇房嘅。好，今期節目我哋先分享到呢度，下期節目再見，拜拜。拜拜。